嗱，咪住先啊，我冤枉噶！嗱，咪住先，我冤枉噶，我根本就冇偷睇到國防機密。你哋做人要有啲良知先得噶，係人哋知道我盲噶嘛，你哋居然屈一個盲人話佢偷睇國防機密咁離譜。大家好，係人都知道咧，偷睇國防機密係有兩個條件嘅。第一個係你要打開眼，你先可以睇到嘢噶；第二個就係要有光，你先可以睇到嘢噶。咁樣即係表示，當有光線進入你嘅眼睛嘅時候呢，你就可以睇到嘢啦。呢個例子就係你前面有一個電燈膽，燈膽發光，佢發出嚟嘅光線進入你嘅眼睛，所以你就會見到呢個燈膽啦。但係今日嘅問題係，有啲嘢係唔會發光嘅，咁點解我哋又可以見到佢哋嘅呢？要解答呢個問題，我哋首先要了解乜嘢係發光體 （luminous object） 同埋非發光體 （non-luminous object）。要分清楚兩樣嘢其實好簡單嘅。首先幻想下你喺一間黑房入邊，周圍都冇光噶啦，你喺伸手不見五指嘅情況之下，呢個時候你仲見到嘅嘢呢，就係因為佢哋自己識發光噶啦，所以佢哋就係發光體啦。舉一個例子啊，你最中意夜媽媽喺間房入邊咧撳電話，呢個時候周圍都冇光嘅，但係你仲見到呢個電話嘅，咁就係因為呢個電話係識發光嘅，所以開住嘅電話就係 luminous object 啦。如果喺同一個時間有一隻曱甴喺你面前走來走去，因為曱甴係唔識發光嘅，所以你係唔會見到佢嘅，咁佢就係 non-luminous object 啦。luminous object 嘅例子有太陽、星星、火、燈等等，呢啲都係咧你喺黑暗入邊就可以見到佢哋噶啦。而其他喺黑暗中你見唔到嘅嘢呢，就叫做 non-luminous object 啦。而 non-luminous object 裏邊咧，最特別嘅例子就係月亮啦。有時夜晚我哋會見到月亮噶，咁即係證明咗有光線由月亮嗰度進入你嘅眼睛。咁呢啲光線又喺邊度嚟嘅呢？冇錯啦，就係 luminous object。太陽發出嚟嘅光線打落月球表面，然後反射 reflect 進入你嘅眼睛。咁喺個反射 reflection 嘅過程入邊呢，太陽光就會變咗做月亮光啦，所以我哋就會見到月亮啦。證據就係，如果喺日出之前或者日落之後，你見到月亮呢，呢個時候月亮光嘅一面都會向住太陽噶，所以我哋就會知道月亮光其實嚟自太陽噶。如果下次你遇見有題目問你點解你會見到 non-luminous object 噶，你就要識得講嚟自 luminous object 嘅光線被 non-luminous object reflected， 然後進入眼睛，所以我哋就會見到 luminous object 啦。注意呢度嘅 luminous object 同埋 non-luminous object 咧，係可以代入相應嘅物件嘅。例如，如果個問題係我哋點樣喺燈光之下睇到書嘅呢，你就可以咁樣去回答啦。